落雨前，我準備寫個廁所，係因為我而家好急尿。哇！摩天輪啊，落雨坐摩天輪會點呢？好多人搭巴士。哇！會唔會有人坐摩天輪啊？想知道。摩天輪，去到摩天輪啦，好靚啊！真係，哎呀，放大啲先，好想坐摩天輪啊！真係好想坐，但今日落雨都唔知坐唔坐好。睇下樹，好靚好靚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要去廁所啦，冇得再睇摩天輪啦。有一個 Apple Store 啦 ，Apple Store 好大間。睇下，好大雨啊！落雨，落大雨都要落單攤，打巴士㗎咋。